我哋今日咧就嚟咗澳頭呢個位置啦，大亞灣呢度係嘛？咁我哋平時係成日話食海鮮，今期我就帶大家去試下呢一度嘅海鮮，價錢又點樣優惠法呢？我現場去直擊下。嗱，我哋而家嚟到海鮮市場啦。首先我哋買咗海鮮，再去加工，係非常之優惠噶。跟住鏡頭嚟。現在蝦多少錢啊？這個蝦，這個頭大一點，這個貴啲。呢個40蚊一斤嚟嘅喎，抵唔抵啊？咁大隻蝦喎，拿幾個吧？這一把多多。可以，嗱咁大隻生蠔啊，先幾蚊雞啫喎，你幫我拿吧。這個多少錢一隻？8個。咁大生蠔8蚊雞一隻啊，估唔估到啊？謝謝你們，是不是啊？是。多少錢一隻？這個？我那個。咁大隻蟹啊，先幾多錢？大家估下，評論區留言啊！咁我啱啱買咗有蝦有蟹有埋生蠔啦，仲有整翻個雜魚湯，大家估下總共 total 幾多錢呢？我喺片尾講翻俾大家知道。嗱，anyway，我哋啱啱咧就喺市場買晒啲海鮮啦，咁啊嚟到呢啲隔離咧就好多比較多呢啲咁嘅檔口係俾人加工嘅，每一味餸每一種海鮮咧加工費啊，佢都收入都唔係好高嘅啫。咁我哋一陣間到片尾咧就報俾大家知道嘅價錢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40蚊一斤就有咁大隻蝦噶啦。喺香港嘅話買幾多錢到啊？頭先咧就係8蚊人仔啊，8蚊雞人仔一隻生蠔咁大隻啊，總共我買咗6隻啦。咁啊頭先仲有一個雜魚湯，都非常之新鮮嘅，加個豆腐同埋頭先嗰啲蟹嗰度。記住聯繫我，下一次過到嚟內地咧，等阿 Vicky 請你食飯。Nice。OK 嗱，我哋呢餐飯食完啦，咁啊而家最尾片尾我話講俾大家知啊 ，total 嘅費用啦。頭先我買海鮮，總共人仔咧就買咗225蚊，然後咧就個海鮮加工費，包括埋我炒咗個青菜啦，同埋一個肉。咁我呢餐飯咧3個人食飯啦，咁啊連埋個海鮮大餐加埋一齊 total 咧就係370蚊人仔就解決咗一餐海鮮大餐。你話咁嘅價錢喺呢一度生活有冇壓力？咁我哋而家成條海鮮街咧就睇晒喺前面呢個位置出翻去。今期咧拍一個喺呢附近有個1房1廳嘅係全新嘅樓盤，total總價先至去到38萬啦。咁我哋就去睇下，到時下一期咧留意我嘅 channel，咁啊去睇下呢套單位係點樣嘅。深圳惠州筍盤日日 update，like 同埋subscribe 埋 channel，一齊了解更多筍盤啦。